Well， 歡迎翻嚟最新一期全新未住系列。咁今次咧就睇一間咧花地灣板樓嘅名盤，咁啊觀瀾108方全新未住 ，Let's go！ 叮咚，哇！呢個戶型咧就真係犀利啦，因為咧電梯間出嚟呢個空間咧，全部都係你嘅使用空間，亦都係當時嘅賣點。咁今日呢間咧就係我哋嘅觀瀾啦。咁108方4房，嗱當時咧110方以下咧未有新規嘅時候咧，係僅有呢度咧有4房嘅。嗱呢個廚房明顯咧全新未住，因為櫥櫃都未有，咁就更方便你佈置無論現代風定簡約風嘅櫥櫃風格。嗱呢埲牆咧係拆咗佢啦，到時做翻個 LDK 嘅賭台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入戶呢度咧又預留咗一好整面嘅一個鞋櫃空間啦。呢隻咧嗱直出陽台，嗱見到而家中午啦，好熱透添。咁我睇佢出翻嚟望到啦。呢邊咧正南向，同埋呢棟樓咧本身咧成個小區嘅設計都係好好，就係咧板樓啊。哪怕而家喺賣緊嘅在售嘅新房嚟講咧，都係好少有嘅。呢邊咧嗱望翻花園，而且呢一棟咧係喺後邊，所以咧前後都唔望路，夠晒安靜。如果想要舒適度嘅朋友咧，就啱晒啦。咁嗱，當然啱啱講到啦，108方做4房，咁啊入嚟睇下裏邊啦。咁呢度咧有間細房啦，可以做翻書房啦。咁呢邊咧呢間次臥咧，其實都係南向。咁啊，如果有長輩咧，用呢間就啱晒啦。呢個位咧，佢有一個空間啦，俾你做儲物格嘅。咁公位同細房喺呢一邊啦。咁我哋最後睇睇我哋嘅主人套位啦。嗱，咁主人大套位啦，亦都係南向，咁望翻花園啦。嗱，而且啲房咧見到嗱，中間放1.8米大床，咁啊3面6床都夠大。所以108方咧做4房，好似呢間咁樣嗱，整個小區而家佢嘅單價咧係最低嘅3字頭啫，總價咧都係4球開頭。咁如果想買4房次新嘅朋友咧，呢間全新未住就啱晒你，快啲約我嚟睇下。